走咗。做gì mà? Bác sĩ rồi xíu. 邊個干擾啊？現場嘅辦法。錄咗幾耐啊？唔使錄咁長，廿幾分鐘，廿幾秒。廿幾秒啫。擺張紅嗰樣。你死呢啲都唔得。2分鐘後俾你2分鐘啦。咁快冇電啊嘛！嗰就係咩？我雀仔，個箍軟就，粥做咩？生嘅。我唔知諗下鐘啦，就係月位鐘，鐘位鐘，粥粥鐘。攞件咩啊？裝翻呢個，我要攞翻呢個鏡頭過嚟。2分鐘夠。